Hello， 大家好，我 K 夫子啊。嗱，嚟到何文軒個單位啦，咁我哋再講多少少嘢。咁咩呢？嗱，每一個單位去做呢個設計，或者根據你嘅需求去做一個改動嗰陣時呢，有一樣嘢非常之緊要嘅就係水電位。咁水電位呢，尤其係電位啦，一定係按住你哋所需要嘅去做嘅。好似呢個單位咁啦，有啲電位就你見到相對比較矮少少，差唔多貼住腳線嘅，係啦。咁有啲咧會喺頂度出現嘅，甚至係未到頂啦，差唔多喺頂啦，係咪？咁點解會咁樣咧？嗱，咁啊會關乎於你想用嘅一個電器啦，譬如頂嘅兩邊啦，係咪？咁呢兩邊嘅話咧，琴日會裝 cam 嘅，係啦。裝 cam 嘅話咧有好多種，咁你就一定要清楚你用邊一款 cam 先嘅，係啦。有啲咧可能用條 LAN 線過去啦，可以供埋電影埋；有啲咧可能淨係需要一個220W咁，跟住就搞掂晒㗎啦。咁所以你睇下你要用乜嘢 cam 係啦，所以呢兩個位置要留意啦。係另外咧就譬如有啲特殊需求嘅位置啦，咁我哋都係按照特殊嘅需求去做翻嗰啲位置出嚟嘅。係啦，咁啊另外就嚟翻廁所啦。廁所嘅話咧就講又可以話係水，又可以話同水有關啦。就講緊呢個企缸係啦。呢個企缸咧，咁你見到啦，我哋而家身處呢個位置，呢個企缸側邊呢度咧係留咗少少位出嚟嘅。咁客咧就想擺污衣籃，咁留呢個空間嗰陣時咧，我哋一定要留意，我哋企喺呢個企缸上面足唔足夠？係啦，當然啦，睇下我咁嘅身形可以轉到身，咁啊最好啦，係啦。咁如果真係尺寸唔夠嗰陣時點算呢？咁咧就同設計師啦，或者同師傅啦，佢哋去詳細夾一夾呢個空間足唔足夠你用，係啦，會唔會根據你嘅身形係啦，去相對咁樣去縮翻少少啦。咁啊，另外呢度呢，就有一個爐頭喺度嘅，呢個係熱水爐喺度啦，所以之後我哋裝花灑嘅地方呢，可能都會有少少變動嘅。呢一點呢，都係一定要溝通嘅。OK， 好，大致上講住咁多，特別記住企缸大細一定要清楚啊。OK，拜拜。